機動兵工廠係機動娛樂為培育新一代演員而設嘅節目。6位學員從600幾人當中脫穎而出，成為機動電視台嘅臨時員工。經過唔同導師嘅指導同多次嘅考核之下，今日迎嚟佢哋嘅最終試煉。今次嘅決賽將會分為2個回合。第一回合係個人表演。學員需要準備一份自編自導自演嘅獨腳戲，題材不限。第2回合係2人合演，學員將會分為2個人一組，重演經典嘅電影場口。今日綜合表現最好嘅學員將會贏得最佳員工嘅殊榮。喺呢段日子，6位學員幾乎每日都一齊上堂，接受唔同嘅訓練同挑戰。喺廠長 Ronald 嘅帶領之下，佢哋除咗學做戲，亦學識做人嘅道理。為嘅就係希望佢哋從機動兵工廠出嚟之後，可以從學員蛻變成演員。到底佢哋可唔可以做到呢？咁就要問下我哋今日嘅評判團啦。首先，我哋非常榮幸邀請到集演員、導演、監製於一身，一直以嚟將無數嘅藝術同歡樂帶俾我哋香港人，多才多藝，亦都係人稱人見人愛美人魚嘅吳君如小姐。君如，歡迎你。另外，我哋亦非常之榮幸邀請到呢一位編劇、導演同樣出色，每一套作品絕對係膾炙人口，一直為我哋屢創經典嘅莊文強先生。莊導演，歡迎你。當然，仲有我哋機動兵工廠至高無上、文武全才，個樣亦令大家非常羨慕嘅鄭中基先生。Ronald，歡迎你。今日辛苦晒咁多位。機動兵工廠嘅最佳員工到底花落誰家呢？我哋好快就會知道。最後，希望今日參與演出嘅所有學員一切順利。機動兵工廠決賽表演現在開始。第1回合獨腳戲，首先登場嘅學員係李煥霖 Edwin。瀨嘢做獨腳戲，因為我做咗可能都有7、8年舞台劇啦，其實都唔會去做一個獨腳戲，因為我知道獨腳戲係好難嘅，成個戲嘅節奏就起於你身上，因為可能戲劇或者嘢你係需要時間去鋪排嘅，我可唔可以好快就進入呢？咁我點樣鋪排呢？對於我嚟講，所有嘢都係一個挑戰。講下自己嘅獨腳戲係點？我個獨腳戲嘅靈感係嚟自本身，我當日我要決定要同女朋友結婚嗰日。呢個獨腳戲做一個乜嘢嘅題材呢？其實一個好緊要，所以我最後決定咗喺我呢幾年入邊比較深刻嘅一個 moment， 就係我決定結婚之後嗰種嘅擔憂啊，嗰種嘅恐懼。我諗相信可能好多男士要決定呢一步，或者將要踏入出呢一步嘅時候，都會有呢種嘅憂慮啊。其實唔係，可能得我自己一個咁驚嘅啫。咁所以呢個先呢，其實某程度上就係我探討翻自己呢個恐懼，亦都 flashback 翻自己呢個恐懼咯。第1回合獨腳戲，首先登場嘅學員係李煥霖 Edwin， 表演劇目《我玩完》。我玩完啊！我玩完啊！由你發夢同我講你玩完之後，每日喺我腦海中出現得最多嘅一句說話就係我玩完。我起身擘大眼，我玩完。我着好鞋同老媽講完拜拜，一踏出門口，我玩完。
然後我搭車上車落車食飯返工放工，返到屋企睇電視打機沖涼玩電腦玩電話彈。總之我無時無刻我都係玩完，最後我攤落張床度，我玩完，我先合埋眼瞓覺。但唯獨是呢20幾日，我就可以鍾意玩咩就玩咩。我其實好驚，都係估嘅啫，因為未發生啊嘛，未真真正正咁真係玩完，可能我都唔知會係點，可能我冇嘢咧，可能我 OK 咧，過埋今日咪知啦。你笑得咁開心做乜嘢啫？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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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估我冇嘢啩？係啦，我都係估㗎咋，都要生活落去㗎啦。我估應該冇乜分別嘅，仲可能多啲錢使啦，少啲煩惱啦，仲可能多啲時間添。不過就少啲嘢諗。呢套西裝咧係我之前做嘅，諗起之後會用得着，估唔到係今日啫。我真係估唔到嘅。點先？認唔認先？我玩完㗎啦。我知道我玩完㗎啦，我知道㗎啦。我要儲錢結婚，我要儲錢買樓，我唔可以再玩電單車，我唔可以再同朋友玩通宵，我唔可以再做。我知道㗎啦。不過你最後同我講你玩完，我意思係你最後同我講嗰句你玩完，其實你係咪未講完啊？係啦，定係未啊？嗱，你玩完啦同你玩完未啊，係可以好大分別㗎。嗱，我唔係怪你，我都知你唔想。不過最好係你今晚發夢再夢見到我嘅話，不如你講清楚啲啊！嚟啦！耶！唔該晒 Erin 咧就成為我哋機動兵工廠決賽嘅第一個表演啦。咁啊，睇睇三位有咩評語可以俾佢啦。不如君如先。你玩完係咪你要結婚啊？係啊，私人問題未結婚喎。未啊，即將要結。哦，所以想睇下呢個感受。咁如果講演技，你係講晒嗰啲對白，但係睇唔到你嗰個變化。淨係知道你一個通喺度，唔知有人哋敲門喺度做乜，個過程都好多唔同 layer 噶嘛。喺演嘅過程裏邊，我要睇到，好啦，呢 part 走嚟走去啦，敲門啦，第二日敲門，你又點做啲乜嘢咧？唉，跟住攞細路仔相，我嘅童真冇啦，我嘅童年已經過去啦。然後 say goodbye，我而家重新變另外一個大人，咁係咯，係每一個 layer 你睇清楚咯。你呢個空間係咩嚟㗎？呢個酒店房係嘛？係啦，你當我哋係乜嘢㗎？喺表演嘅時候，舞台劇或者劇場嘅一個觀眾。咁你打算我哋有咩反應㗎？即係冇呢個 expect 我即係冇要俾 expectation 係啦，冇 expectation。敲門嗰個人同你咩關係㗎？係我媽嚟嘅。咁啊有啲真係唔知啊。因為喺劇場入邊，觀眾其實係就係有觀眾咯。佢係一個可以 interact 嘅對象。喺我設計呢個獨腳戲嘅時候，
我係有 involve 觀眾，因為始終佢係一個比較近距離嘅一樣嘢，我更加可以 involve 觀眾去講呢個故仔，好似我去親身講呢個故仔俾你聽。咁所以當導演問我一個咁嘅問題嘅時候，佢可能對佢嚟講會有種勾咗嘅感覺。點解你會望到我嘅咧？你唔係表演緊嘅咩？可能呢個係我估唔到嘅一個 situation。阿 Amy， 相信你聽完3位評判俾你嘅 comment， 你都應該知道到真係你去結婚喺個酒店房要點樣演自己個內心戲啦。冇錯，好清楚啊嘛。好，我哋唔該晒你 Amy，thank you， 好，謝謝。下一位出場嘅係林美琪米琪，佢嘅表演劇目係《打者愛也》。我已經冇諗我自己場戲會做得可以有幾好。我首先就係會好驚我出唔出席到呢個決賽。Hello， 我係米琪。我發現我咧好似好耐冇拎起呢部科機拍嘢。其實我自己中 COVID 就中咗個零禮拜咁樣嘅，成件事咧係好緊迫嘅。我好返之後嘅3日後咧就要彩排㗎啦。我諗完之後，其實我冇一個空間俾佢去練習啦，因為我仲隔離緊。返到廠後遺症出現咗啦。其實我睇少咗自己呢個狀態，唔舒服嘅程度原來係比我想象中更加大。上一秒精神，可能隔咗1分鐘，你突然之間就會好唔舒服、好頭暈、想嘔。嗰個唔舒服嘅頻率係每一日都高過前一日咁樣。咁去到一個臨界點咧，真係爆煲啦，真係頂唔順啦。其實我自己係一個好怕麻煩到人哋嘅人，即係我唔想令到大家又再顧慮米琪，睇下我嘅情況 O 唔 OK 啊，使唔使就下我啊？即係我唔想佢哋再 bear 多一啲煩惱啊嗰啲嘢。當刻其實我都唔想俾大家睇到，但係身體上嘅直接反應唔舒服、喊，跟住自己控制唔到，即係嗰啲眼淚係冇流得完嘅時候。下一位出場嘅係林美琪米琪，佢嘅表演劇目係《打者愛也》。哇，師兄，唔使咁人身攻擊啊！咁咪 fit 咯。唔在。聲得冇 WiFi？ 點會啊？我嗰個宇宙最強 WiFi 喎！邊度嚟？有鬼差嘅？我死咗咩？死得住㗎！下一位投胎者米琪林，請迅速到中庭辦理手續。請注意，今期特設5個特快投胎名額，又名今日審批，聽日出世嘅期間限定，剩餘1個名額。我係米琪林，我要申請特快投胎。係就快啦，俾2分鐘你說服我。開始。OK， 我其實係一個網絡打手，你唔好誤會住先，唔係盲撐嗰啲。咁呢，有惡評嘅地方呢，就會有我嘅出現㗎喇。我覺得喺呢個世界，批評同稱讚係應該要並存嘅，
一個人佢有冇錯，其實我哋呢啲局外人判斷唔到啦。當我覺得嗰個當事人係值得一個鼓勵嘅話呢，我一定會全心全意咁打好每一個留言。可能你一個小小嘅鼓勵，對於嗰個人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支持喎。同埋咧，我一直都好相信一樣嘢，一句說話嘅強大性咧，從來都唔係取決於係邊個對象講出嚟。本身語言同文字已經係充滿生命力，所以當你堅持去做一樣嘢，對方係一定會收到你嘅訊息。但我死咗，所以點解我咁快想要特快投胎咯？就算你快投胎極，都起碼過10幾20年，先可能做到你而家做緊嘅嘢喎。到時都唔知係一個咩世界啦，仲需要你咩？至少，如果呢個世界仲容納到體諒同包容嘅話，我都會出現。仲有我一個人，就仲會繼續。後邊呢度宣誓紙，真係得咗啊 ！Yes， 我即將再次成為人類，明白生命寶貴，意外隨時發生。今後定當每日8杯水，珍珠奶茶走珍珠。進食時咀嚼15下，更加小心提防有機會再度近死的行為及動作。並在此承諾，本人必定堅守信念，堂堂正正，更加理直氣壯地做我認為應該要做嘅嘢。多謝。帶行邊邊啊？嗰邊。米奇就帶我哋去冥界走咗一轉啦，應該。唔知3位有咩評語或者意見感受可以俾米奇咧？有一樣嘢係你好想講嘅就係即係堅持去做一樣嘢就會做到啊嘛，係咪？你冇表達到呢一樣嘢出嚟咯，即係點樣堅持？即係你個戲嘅重點究竟個 punchline 喺邊度咧？即係想表達嗰個意義係咩咧？以後飲珍珠奶茶要小心啲啊！咁生命好寶貴啊！定係如果有一次機會俾你再做一次人，你一定唔會放棄即係自己想做嘅嘢咁。咁似乎呢幾樣嘢冇個優次咯。即係我覺得莊導演講得好好，因為我自己好中意我自己呢個劇本啊嘛，所以佢俾到好多呢啲 message 我嘅時候咧，我就起碼我可以 review 到，其實我想表達啲乜嘢，即係可能嗰啲篇幅嗰啲位咧要再度得好啲嘅，所以呢個我好認同。好簡單，你啃死我都未做好，啃到又啃到去死。嗰個都有排你1分鐘啦，咁呢啲其實係一個好有過程去做，就係你冇把握到去做，即係你就放過晒呢啲叫做 punchline 我哋講，係啦，明白。唔該晒米奇呢個咁善良嘅打手帶我哋喺陰間走咗轉啦，咁而家返人間先，去休息先，唔該晒， Thank you。唔該晒。下一位出場嘅學員係何球。OK， 好快，俾少少時間我。哇！佢嘅劇目係自作自受。OK， 拜拜。3、2、1 ，Action！ 戲劇呢一樣嘢係幾得意嘅。細個睇《龍咁威》，我細個睇《九品芝麻官》，我睇完我開心，我睇完我笑，我唔需要理外在世界嘅一啲痛苦，我都好想去往呢個方向去做咯，唔係特別去想追一個與眾不同出嚟嘅，而純粹係都做咗咁耐人啦，大道理嘅嘢大家都明㗎啦，做翻啲開心嘢，你又開心，我又開心，幾好啊！
依家出邊爆發緊第3次世界大戰，但係打仗嘅並唔係敍利亞或者克羅地亞，而係我老母同埋 Rebecca。事緣係咁嘅 ，Rebecca 係我新識咗3個月嘅女朋友。佢有啲冧我，係因為佢覺得我個樣有少少似彭于晏，除咗個肚腩。於是乎，佢就幫我報咗一個好 high class 嘅 gym room，諗住孖住我禮拜六一齊去做 gym workout。殊不知喺呢個時候，我老母偷聽到我哋嘅對話。Rebecca，Auntie 啊 ，Auntie 啊，你禮拜六咧，咪約阿球去屈鳩啊？帶埋我去屈鳩啊！我都想去屈鳩啊！正當我諗緊點樣拆之際，Rebecca 已經話啦：學球，開擴音。係啊 ，Auntie，係 Rebecca 啊！你都想禮拜六過嚟 workout咋？好啊，我哋禮拜六3個人一齊見下面啦。拜拜。就係咁，何球 John Ho 喺21歲嘅時候已經解決咗男人10大問題之首婆媳糾紛，3個人愣住一齊去做 gym workout。本身咧，我都喺度彭于晏緊，直到佢哋傾啲女人話題。Rebecca， 你咧做運動噏住化晒妝咁樣，你唔辛苦嘅咩？係啊 ，Auntie 啊，我哋依家咧好多化妝品啊，都有啲護膚功效，可以幫我哋 keep 住最好嘅狀態㗎。嗰啲膠原 BB 粒咧，如果我哋唔早啲保養咧，好容易冇㗎。Auntie， 你素顏啊？你冇化妝啊？係啊，我琴晚啊同阿何師奶哋打牌咧，佢先至話我啊，因乜解夠打牌啊都要化咁濃妝，谷鳩氣喪，我都冇化。哎呀，阿 Rebecca 係嘛？你咧唔好嗌 Auntie 啦，嗌奶奶啦。哇！佢哋傾得咁開心嘅，但係個主角係我喎，咁我都係時候問下佢哋啲問題，暖下場啦。喂，你哋覺得咧，香港係咪應該有工人係咪好正常嘅事啊？梗係唔係啦，我哋有手有腳啊，使鬼工人咩？我啊一手一腳棉乾絮濕咁湊大你，湊到你肥絲大隻啊，唔使嘥啲咁嘅錢啊，洗衫洗飯煮底褲嗰啲啊我做晒得噶啦，係咪啊新抱？介紹翻 Rebecca， 佢由細含住金鎖匙長大，出入有2個保鏢保護，仲有佢係一個好有主見嘅人。奶奶啊，我覺得咧有工人其實咧係好正常嘅事嚟㗎咋，同埋啱啱我就係想講啊，我咧睇得出你冇化妝啊，唔怪之得啦，原來你係冇工人㗎。不過咧唔緊要㗎，我有部美容機咧可以俾你㗎，咁咧你都唔會咁易咁快老啊，去到60歲咧都可以保養㗎。係咩 Rebecca？ 我啊不嬲都唔知整㗎啦，我為咗湊大阿球，我每日棉乾絮濕咁樣湊佢，我啊淨係想佢生生性性，第時咧咁就揾個好女仔翻嚟照顧我、孝順我，唔好揾碌頂心杉翻嚟盯住我。
媽，唔好啊 ！Rebecca， 唔好啊！唔好你唔好打！我老母馬上面紅耳赤，怒髮衝冠，怒目橫瞪，像飛起咁樣樣。唔好係嘛，冷靜啊！唔好啊，佢誤會嚟嘅咋，鬼妹嚟㗎。喺呢個時候，我老母使出一招情緒勒索，生仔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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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喂，唔好啊 Rebecca， 不過 Rebecca 都不是省油的燈，佢回頭一望，打出一招你做初一，我做15，冇啊，雙方有來有往，可以講係龍爭虎鬥。命啊！基本上我都聽唔清楚佢哋講緊啲咩。冇啊嘛，冷靜啊，係嘛？我阿媽步步進逼，邊度有咁多工人啊？你咁黑，你咪嗰個工人咯。不過 Rebecca 都唔弱，有工人好正常嘅啦，唔正常都係你屋企㗎。Rebecca， 阿媽喺呢個時候，佢哋問咗我同一個問題，佢哋兩個跌落水，我救邊個？就係咁。何求喺嗰晚，佢長大咗好多，佢發現原來有啲問題你係解決唔到。我明明唔急屎嘅，硬係要匿喺個臭格度，我度出血，我度生痔瘡，我度夜幕低水，燈都熄埋。咁咧，何球都帶我哋經歷咗唔少嘢啦，有婆媳糾紛，最後喺廁所作結。咁呢啲味應該散咗啦。3位評判睇下有咩意見可以俾到佢。藥性幾豐富，因為佢肯做一樣嘢，就大家唔係好肯做。佢做啲好 old school 嘅嘢。係咯。係啊，即係呢啲我諗你做咗1萬次啦。呢啲後生仔佢係真係 old school 啲。old school 啊。佢唔係你個演戲都有啲 old school，基本嘢夠使咯。你知成個設計你都咁碌啊達啦咁，好戥你痛咯。可能呢啲係會希望觀眾達到呢個效果。幾開心幾滿意，佢哋睇到我係特登去追呢個 old school 嘅演技，因為一個好嘅演員係佢個 range 可以好大。咁我就係想話俾大家聽，我個 range 可以好大，我係希望透過表現令到觀眾，令到咁多位 impress， 幾好睇喎，幾得意喎。睇佢幾開心喎，呢個係我想更加進步嘅地方。好，唔該晒何球，唔該晒，都唔該晒3位評判 ，thank you。呢個咧就係喺澳洲翻嚟，啲中文咧要拼嘅。哦，葉倩文當係嘛？係啊。一開頭知道要自編自導自演個獨腳戲，心情係點？唉，簡直係點解會諗到一個咁高難度嘅嘢俾我哋做？即係我覺得我係以為係 expect 可能係一個 group assessment， 我哋終於6個可以一齊做一場戲或者去度一樣嘢，我哋多個腦都好啊，係咪先？但係唔係喎，你係獨腳戲喎，而我係一直都唔知道原來獨腳戲係咩咯。咁但係我最後就諗到一啲我想表達嘅嘢咯。咁就咁啱我有一日嘅拍攝啦，咁就咁啱阿 Himtos 就有講話佢之前做咗個 workshop， 就係去揾翻以前自己嘅小朋友。咁我就覺得哇，呢個題材好好，自己諗翻，好似真係又未同自己傾過偈喎，從來都冇諗過我個小朋友係點嘅咧。我就係咁樣慢慢咁樣就 final 嘅件事就係咁樣咯。但係中途嘅過程係非常之辛苦。下一位出場嘅學員係周子慧阿傑，佢嘅表演劇目係《成長接線生》。呢度啊，條走廊都黑掹掹㗎，間房又鎖咗，入咗一間啊，依間冇鎖喎。資料庫顯示有遺失嘅記憶同性格零件需要尋找。零件、性格記憶，
咁我要點揾呢？我幫你唔到，你需要靠自己去尋找。妖，你成日都係咁，次次都當我阿四，咁複雜嘅嘢又要我處理，我嬲嬲地我 quit 啦！講笑咋？揾啦，記憶、性格。喂，我揾到啊！佢以前細個嗰個背囊仔咧，我記得媽咪瞓晏咗啊，佢唔記得送佢返學，然後佢就靜雞雞自己行返學。哇！佢嗰陣時好細個㗎咋，但係就乜嘢都唔驚。佢好似話啲大人返工已經好辛苦㗎啦，我自己行返學咪得咯。由嗰日開始，媽咪就好放心，佢自己整早餐，自己行返學。係啊，我記得由嗰日開始，佢就 unlock 咗成熟同埋獨立呢兩個性格㗎。係成熟、獨立 ，unlocked。仲有㗎，小白，點解你喺度嘅？掛住你啊！我記得佢好鍾意小動物㗎。對面嗰個女仔，住我哋屋企對面嗰個女仔叫咩名啊？Mimi？唔係 ，Sarah？係啊，係 Sarah。係嗰日咧，佢養咗一隻好大好大嘅狼狗。啊！佢又好鬼死大膽喎，走去人哋屋企度玩狗，結果咧成身都損晒。嗰日好忙啊，又派咗開心仔出去，又派咗堅強仔出去，先氹得掂佢咋。不過我記得佢有講過，佢冇後悔咯，因為佢真係好鍾意，好鍾意，佢就唔怕受傷害。哇！呢啲咁老土嘅說話，竟然喺我把口度講出嚟。你唔好理佢，因為呢件事 unlock 咗百厭、貪玩、勇敢。OK， 仲有嘅。呢一個銀包，佢有一次放學返到嚟，銀包冇晒錢，有個同學仔冇錢食飯，所以俾晒啲零用錢人哋。嗰個同學仔每隔幾日就會問我拎錢嘅，我都唔知其實佢咪呃我嘅。不過唔緊要㗎，我淨係覺得我做呢件事係啱嘅咯。善良、單純、同理心 unlocked， 遺失咗嘅記憶同性格零件已經揾返，可以返嚟啦。揾返晒？未㗎喎，應該未揾返晒㗎喎，仲有㗎。1、2、3，1、2、3，對唔住啊，我知我係應該要愛惜你，要保護你。不過你好乖啊，你好堅強，你好勇敢，有時又好貪玩，又好百厭。不過呢啲全部都係你，
我竟然因為唔記得咗你，我希望你永遠都唔會消失。原來我從來都冇問過你，你過得好唔好？係我唔啱，我應承你，我一定會揾返你，我唔會再掉低你一個唔理。我哋返去啦，好唔好啊？任務完成。唔該晒阿傑啊！呢位接線生唔知有冇接通到幾位評判啊？我覺得好睇嘅。因為我知道佢哋以前係點，對我嚟講你係進步咗好多，你呢個係飛躍進步獎嚟嘅。第一，你平時講對白啊各樣嘅你都係偏快嘅，但我見到你今次又 take time 去做你自己 set up 咗嘅嘢啦，同埋我覺得你今次終於對自己好啲啦，俾自己去信心啦。係啊。OK， 我有用咗一個我平時唔會用嘅 choice。我以前嘅我會好想喺一個咁 emotional 或者咁 touching 嘅時候，我會好想再放多啲，因為我好記得阿倫導師講嗰次我哋嗰個 exercise 就 killer 嗰個 exercise， 我係俾晒出嚟。但係嗰件事唔一定係最好睇，所以我就用咗第二個 choice。都算叫好有條理嘅，即係我覺得感動嘅，即係我覺得你有感染力嘅，即係我覺得喺形態上邊，即係你一定有啲 confident 啲。所謂獨腳戲，但係其實你係同唔同嘅物件做戲啦。咁係咪個銀包會係比較真啲㗎？係嘛？係啊。係咯，又係呢一代演戲嘅問題就係，即係演自己有經歷過嘅嘢咯，會演得好咯。咁但係其實要開始認真啲去諗點樣演一啲未經歷過嘅嘢，都會演得好咯。你未來嘅演藝人生，你要死好多次老公啊！咁快，即係你人生你唔會死好多次老公啊嘛，係咪？你冇一個標準去俾你。OK。咁嗰度係需要創意去將你同每一個物件嘅聯繫，即係有嘢演唔好放過。係啦，冇錯。今次你就係成長嘅接線生啦，咁應該廠長都見到你嘅成長，而你呢個背囊都應該袋咗評判好多嘢落袋㗎啦。咁快啲袋住啲嘢 keep 好佢啦。知道。好，唔該晒。唔該晒。Thank you。下一位出場嘅學員係陸維德 Wade， 佢嘅表演劇目係如果只能活一次。我而家感覺好奇妙，唔識講，好難形容啊，好複雜啊，即係有啲做呢個獨腳戲嘅原意係想，因為參加呢個節目，每一堂都會有唔同新嘅觀念灌輸落我度，越學得越多就會覺得自己越學越唔識，咁所以有少少迷惘同埋迷失啊。然後再加埋之前有老師批評啦，好似你呢一種嘅演員多的是，腳踏實地啊仔，跟住就會覺得自己哇，適唔適合繼續做演員呢條路咧？跟住又覺得既然都到決賽啦，咁點解唔再堅定一下自己嘅信念？跟住同時間，不如我帶埋呢一樣嘢俾觀眾睇，因為自己想講嘅就係唔好放棄。個過程係未如理想，但係我最尾要表達到一啲我話俾人哋知嘅嘢。咁所以一開頭知道咗個命題㗎啦，其實就係信念同埋堅持。選擇堅持自己嘅信念就 OK， 我相信自己做到。準備好未？準備好。
最近 Wade 參與咗一套萬眾期待嘅電影，今日我哋非常榮幸可以邀請到 Wade 嚟同我哋傾下偈。Hello Wade， 你好啊。Hello， 你好。其實今次你參加呢套電影真係意義好重大喎，對你嚟講個感受係啲乜嘢呢？係一個好難忘同埋好開心嘅經歷，畢竟我都係第一次喺嗰邊拍戲。佢哋嘅劇組十分之龐大，亦都好專業。唉，又係佢啊！想當年，如果我都有堅持做戲呢個夢想，我會想老豆啊，我諗住畢業之後咧，喺演藝圈咧學幾年嘢，第時可能做電視，你會喺大熒幕上面見到我咧，你一定會支持我噶嗬。你花咁多時間喺演員嘅路上浮浮沉沉，咁倒不如繼承鋪頭啦。再點唔掂都好，咪考份政府工咯，安安穩穩生活就算，唔好搞咁多花神。其實你有冇明白過我嘅咧？由細到大，你可唔可以支持我一次？你知唔知我中意啲咩啊，爸？你將間鋪俾咗我，你叫俾咗個責任我啊，老豆啊，呢樣唔係我中意噶，我而家想做戲，我想做戲啊，我想學啊！如果追求安穩係一件好嘅事，但我覺得咁樣唔會令我進步。要我放棄我嘅夢想嚟追求安穩呢樣嘢，我相信我更加會後悔一世。老豆啊，有邊個唔係需要拼搏過先有成績？如果我有嘗試去做過嘅話，咁我可能有機會成功。但係如果我冇嘗試過嘅話，如果我冇嘗試過嘅話，我一定唔會成功。喺呢度，我想多謝咁多位導演，俾個機會我。我想多謝揀我出嚟嘅人，如果冇你，我唔會企到喺度。我想多謝咁多位台前幕後，就係因為你哋先會有咁順利嘅電影拍攝。最後，我想特別多謝一個人，嗰個就係曾經堅持過嘅我。係你令我學識信念呢一樣嘢，係你令我學識信念係幾咁重要。我要相信角色，相信自己有能力做到，先可以俾到觀眾感受到呢個氣氛。多謝你，如果唔係你嘅話，我可能就係會喺半途跌咗落嚟，唔會企到喺呢個台上面。多謝。好，唔該晒，喂！得獎感言你就率先咁講咗啦，要係時候聽下評判團嘅 comment 啦。即係有時係你想講嘅嘢，但係係咪個角色想講嘅嘢咧？咁嗰個角色經歷咗嗰一樣嘢，咁然之後先上到呢個舞台，咁佢只唔止係講呢啲嘢咧？呢個係好值得諗嘅，就係究竟係你想講定係角色想講咯？我就覺得你向難度挑戰咯，即係扮老人係好難做。
阿 Wade 就完成咗佢嘅表演啦。希望你呢一番得獎感言，未來真係有機會喺現實裏面實踐到，好冇？唔該晒你 Wade，thank you， 唔該晒 ，thank you， 唔該晒 Wade。做完嘅感受係享受嘅，但係又覺得未能盡興咯。有一啲情節可能我 set 咗出嚟，但係個效果俾唔到評判睇啊。咁所以可能令到我想講嘅信息有少少失分咯。下一位表演嘅學員係陳超宣，佢嘅表演劇目係紀念日。Hello。好啦，可以講下你個獨腳戲想點？我個命題就係想講係希望喺你仲有能力或者喺可以見到面嘅時候，就盡量珍惜你身邊愛嘅人咯。聽到話要準備獨腳戲嘅時候，咁我喺度諗點樣將嗰件事可以呈現喺自己嘅作品入邊，因為我覺得獨腳戲係一定係要自己好想講嘅嘢去表達出嚟，咁樣自己去表演嘅時候先至有感覺嘅。我個故事係車禍之後意識到自己死亡，然後同個男方會講叫佢放低啦咁樣。點解會想表達呢一個故事呢？係因為喺上年嘅時候啦，我最愛嘅媽媽咧就離開咗我啦，因為癌症嘅關係。佢係對我好重要嘅一個人，雖然我同佢只係相處咗26年，好開心啊！呢段時間我係好好咁樣同佢相處，希望表達到人生苦短，你好好珍惜你擁有嘅嘢，因為唔係好多嘢都係必然嘅。即係有時候一啲意外，又或者你唔想發生嘅事，你真係發生咗，或者一啲病令到你愛嘅人離開咗，咁留喺度嘅人要點樣好好即係放手啊？咁樣離開嘅人都會想見到活下來嘅人好好生活，係啦。即係我想表達一個咁樣故事，但我唔想用一個母女嘅關係形式，我想用另一個關係，因為呢一樣嘢係其實咩關係其實都係可以嘅。希望我可以傳遞到自己想表達嘅 message， 同埋大家見到我呈現嘅嗰個故事咯，係。下一位表演嘅學員係陳超宣，佢嘅表演劇目係紀念日。好心你啦，啲衫又周圍劈，啲碗又唔洗乾淨，仲有啊！我講咗幾多次啊，去洗手間啊，唔該你射準少少啊！我又踩到你啲尿啦！你最叻咪就係咁樣噶咯，次次同你講親嘢你都唔應我嘅，最叻就係逃避問題噶啦。講你又唔聽，聽你又唔做，做你又唔改。我知，我成日發你脾氣，咁你真係有做得唔啱啊嘛？係我態度係唔使咁差，咁你知道我做嘢好辛苦，返工好攰㗎。對唔住啦，傻 BB。我好掛住你啲笑話。哦，你想聽笑話？我講笑話俾你聽啊！從前呢，就有一班將軍帶住班士兵去打仗喎，然後呢，佢哋好攰，帶咗好多嘢，好多都冇衫褲換啦。今日我有一個好消息同埋壞消息要同你哋分享，話俾你知，你想聽邊個先啊？壞消息先啊！壞消息就係你哋今日都係冇衫褲換嘅。咁好消息係乜嘢啊？好消息就係你哋今日終於都有底褲換啦！耶！終於都有底褲換啦！咁啲底褲喺邊度啊？你哋而家第一排同埋第二排可以前後交換啦。瞓啦，算啦。
點解我哋會變成咁㗎？你有咩咪同我講咯？你淨係揸住部電話睇我哋以前嘅片做咩啫？你咁夜去邊啊？我去買糖水。你去買糖水？2米綠豆沙、紅豆沙加珍珠嘛，我買咗啦。2米綠豆紅豆沙加珍珠，2米綠豆紅豆沙加珍珠，2米綠豆紅豆沙加珍珠，我哋周年紀念。我做嘢好攰，我發咗脾氣。2米綠豆紅豆沙加珍珠，我想氹返你。2米綠豆紅豆沙加珍珠。有架車響安，撞咗埋嚟。3日，唔係3個月，3年咯。你唔係唔理我，你每一日都留言同我傾偈，每一日。每一日都睇住我哋以前嘅片。每一日都會叫2米紅豆綠豆沙加珍珠。好彩你睇我唔到咋，如果唔係一定嚇親你。你唔好再記住我啦。好，唔該晒超酸嘅表現，我哋大家都睇到你嘅，放心。好彩啫，係。如果唔係實嚇親你。唔會唔會。好，唔知幾位評判睇到超酸嘅表演之後，有咩感受啦？唔錯啊，幾好啊！你創作呢個故仔唔係真㗎？我嘅一啲身邊嘅人嘅經歷。咁你都做得幾鬆嘅，唔係好緊張去做咯。即係都又要搞下爛機，又嗌交，跟住又要喊，又生離死別咁都有各樣唔同嘅方面啦。佢我覺得你好識利用自己啦。咁但係其實係唔夠做呢個戲，但係你已經做得好好啦。你係一個好叻去 project 想像俾觀眾嘅人嚟嘅。如果你嘅基本功啊技巧嗰啲再好啲嘅話咧，就冇得頂啦。即係如果你哋以前你哋就靠飛行里數啦，係咁拍係咁拍，係當然拍到識啦。咁而家可能你要揾啲老師去學多啲咯。廠長咧，睇你今日就係比以前慢咗好多啦。即係以前你係火車頭嚟㗎嘛，一輪嘴就講晒所有嘢啦。咁但係我今日聽到你都嘗試用另外一啲通去
去演唔同嘅角色，就已經冇咗之前我話其實係嗰個角色做緊超宣，唔係超宣做緊嗰個。咁今日就係超宣做緊嗰個角色。今次呢個角色咧，你個對手睇唔到你，但係希望今次節目之後，所有人都可以見到你啦。好，唔該晒，成為貴人 ，thank you，thank you，唔該晒。我自從接觸咗演戲之後，我係學習到脆弱嘅地方，亦都係我最強大嘅地方。因為對於我嚟講咧，上年咧係經歷一啲好難過嘅事啦。即係自己嘅內在高呼咗一啲嘢之後咧，我要面對嘅就係我要繼續好好去生活，同埋繼續做我想做嘅嘢。然後我唔介意俾人哋見到我呢一面，因為呢個就係我咯。第一回合嘅獨腳戲咧已經順利完成啦。首先唔該晒3位評判先，辛苦晒你哋。咁可以稍事休息一陣啦，我哋好快就會進行第2回合，將會係2人合演經典電影嘅橋段，我哋拭目以待。大佬粗皮月餅又返嚟啦！除咗好名如潮嘅流心奶黃月餅之外，今次仲加添咗伯爵茶口味，各種優惠套裝已經喺大佬好嘢網站有得賣啦，快啲去搶啦！第2回合，學員將會分為2個人一組，重演經典嘅電影橋段。劇目包括紀念日、寒戰同埋金枝玉葉。6位學員喺較早前已經根據過往嘅課堂表現，定咗先後次序，揀選飾演嘅角色。最想做邊個？做啲穩陣啲嘅，定係挑戰呢？其實我自己都有 preference 㗎啦。我嗰個就係想做。我有2個 in mind。我個 preference 係決定㗎啦噃你。你覺得呢？我唔幫得你決定啊！如果唔係話你賴我咪死。第一個表演嘅電影劇目係《紀念日》，2015年出品，發行商係嘉樂影片發行有限公司，監製黃柏高、葉念琛，導演、編劇葉念琛，表演嘅學員包括何球、陳超宣、超宣。決定㗎啦噃你。真係，我嗰個就係想做紀念日嘅。咁我就決定阿寶咯。經典劇本嘅時候，見到嗰2套戲，你當下點諗？你係話寒戰啊嘛？我第一下見到我講先啫。原本一開頭見到片名，我係諗住揀金枝玉葉嘅。我覺得係何球嘅時候，我係開心嘅喎。一個對手，當你試過好多次嘅時候，咁其實係會有個默契喺度噶嘛，同埋你會有個信任喺度噶嘛。我覺得我同佢嘅默契越嚟越有，越嚟越好，揾到對方邊啲位係幾好喎。正係01嘅時候，咁嗰陣時我哋做兄妹，今次係做夫妻，所以其實對我嚟講係幾得意㗎，因為我哋嗰個關係唔同咗嘛。大家會去 modify 邊啲位啱，邊啲位我覺得唔啱咁樣咯。咁係越做越順嘅，係十分 comfortable 嘅。3、2、1 ，Action！喂，老婆，咁早翻嚟嘅？你肚餓未啊？煮飯啊？不如我哋今日出去食咯。好，好，帶你過嚟先啦。你過嚟啊！我今日啊行街見到佢哋大減價，我醒啊！我入晒啲貨咯。你知啦，如果我哋到時先買咧，又貴又頻撲。1人1套。
中唔中意啊？嗯。仲有啊，我 check 過晒㗎啦，嗰啲酒店啊、機票 package 咧，我哋越早買越抵。不如我哋暑假先去旅行啊！暑假都冇得滑雪。你有冇請假？唔係啊，我有請㗎，但係你知唔知啊？真係好搞笑㗎！我今日啊咁啱返公司想請假嘅時候咧，你知唔知老細同我講咩啊？佢同我講話，佢年尾安排咗去瑞士滑雪啊，係咪好巧啊？佢仲話咧，佢唔喺度呢段時間，要我幫佢睇住間鋪，咁你仲叫我點開口喎？但係調翻轉頭諗喎，佢話唔喺度呢段時間，成間鋪頭交晒俾我管，咁咪即係我升咗職咯。嗱，雖然我哋去唔到旅行，但係都值得開心啊！都係份工緊要啦。咁我冇話唔去，只不過唔係今年啫嘛。一係咁啦，一係我哋去下年去邊好咧？去馬爾代夫，我哋去潛水，去曬太陽好冇？下年又唔得，不過醒㗎啦，唔會再咁快買晒啲嘢，嘥錢，戇居。喂，你而家咩態度啊？你講到好似真心呃你咁喎，冇人叫你自把自為買晒啲嘢先㗎。你唔等我真係請到假先一齊 plan 行程？係咯，我錯啊！我老婆話想去旅行，我就嗱買晒啲嘢返嚟。Sorry 啊，我衰心急。但係邊個話一定會請到假㗎？你咁中意 plan 嘢啊嘛？你個 plan 入邊咪冇我㗎？你可唔可以體諒下我㗎？我打份工㗎咋，嗰個我老細嚟㗎。唔通你要我聽日返去同佢講話，你唔好去旅行啦，你俾我去旅行啦，我同老公先係最重要㗎。咁啊？算啦，你返工緊要啊？我聽日退晒啲嘢得㗎啦。我去跑步。出咩跑步啫？買部幾萬蚊嘅跑步機返嚟又唔用嘅。跑步要出去跑流身汗先健康㗎，唔係好似你咁開住冷氣播住韓劇玩住手機咁跑。我唔覺得咁樣有咩問題喎，唔好話你多餘，我咁樣跑一樣可以流好多汗咯。係啊，好多嘢一樣咧，但係唔同㗎。不過算啦，你唔明㗎啦。紀念日嗰個其實相對嚟講嗰個係簡單，係，同埋做翻近佢哋嗰啲嘢，係咯。咁但係因為嗰個裏頭咧牽涉到好多角色上嘅無理取鬧，咁你好合理地去演繹無理取鬧，其實都係要求好高嘅。演出完之後，我覺得個 feel 啊情緒係啱數嘅，但係叫唔叫做係一個好完美或者我好滿意嘅一個 performance 咧，未到。好坦白咁講，我覺得未到嘅。做完當然有一啲譬如甩嘴呢啲位做得真係唔滿意嘅地方啦。但係後尾我係覺得有 feel 㗎。我喺度諗，如果我係嗰一刻我係鍾家寶，我睇嘅時候我心諗好唔好意思，點解會咁樣講嘢嘅呢個人？跟住但係我喺個角色上面我可以咁樣做啊嘛。跟住喺度鬧佢，哇！即係咄逼人嘅嗰啲毛咧，我係幾中意㗎。紀念日嗰個咧就夫妻嘅日常，咁可能每個人都遇到。咁我又覺得嗰個女仔叫做超酸，我又覺得佢唔錯，佢又設計咗好多嘢啦。我覺得我對佢嘅印象係非常之好嘅。
唔該晒第一組嘅演出，第二組嘅表演劇目係《寒戰》。咁而家其實頭先你喺出邊有聽到佢哋揀晒，都大概就知一二。我都想知道其實你自己本身你自己個 preference 第一個係邊個？我第一個諗法就係我會比較想做寒戰，但係個難度就在於寒戰嘅對白係好多資訊性嘅專業名詞啦，咁所以就係需要好熟、好 firm 咁樣去將呢啲台詞配合埋感情，配合埋兩個人嘅關係展現出嚟咯。畢竟因為即係其實大家睇到咁耐，你係未試過攞過正劇啦，咁所以呢一個亦都係大家睇你第一次嘅表演啦。咁我喺度要同你講祝你好運 good luck 同埋加油，我會好好表演。我相信你會嘅。好，好，係最想做邊個？我原本心水係紀念日嘅。點解會心水係紀念日咧？其實我唔係即係話我好想揀紀念日，只不過我覺得寒戰係好難揀，好難咯。李文斌對我嚟講，或者對我哋嚟講，都係好遠，無論係佢嘅職位定係年紀。咁所以呢個係一個挑戰嚟嘅。廠長問我最後你揀邊個？我停低諗一諗，都係寒戰啦，挑戰下自己啦。人一世物一世，挑戰下自己啦。好。呢個就係我讚你進步嗰個地方咯。一開始由細膽，而家去到決賽，你居然會揀一個我寧願挑戰都唔做一個穩陣嘅角色，呢個就係你好大好大嘅進步嚟嘅。雖然佢係一個 final， 但係挑戰係會個力量會再大啲咯。第二組嘅表演劇目係《寒戰》。《寒戰》2012年出品，發行商安樂影片。監製何允明、江志強、鄧漢強、管東耀，導演、編劇梁樂文、陸劍青，係第17屆釜山國際電影節嘅開幕電影，曾獲獎項包括第32屆香港電影金像獎最佳電影、最佳導演、最佳編劇、最佳男主角等9個獎項。表演學員包括 Edwin 飾演李文斌、Wade 飾演張國標。預備，3、2、1 ，Action！文件入邊嘅人名有冇印象？冇。一架 U 車唔計駁腳，一個知道當日行動細節嘅內應，一個 IT 負責 set up 成個 system， 一個負責同你聯絡嘅人，當然唔少得衝鋒車一個成員。最低消費4個就可以買起香港警隊，就算俾你屈個 IT 人出嚟，俾你起埋批失槍，仲有個內應同埋 IT 隻鬼未見光。我完全唔知道你喺度講緊啲乜嘢。1995年，一個非常完美嘅臥底計劃，香港皇家警察成功瓦解一個黑社會字頭。當年嘅行動主管叫李文斌。事成之後，基於安全理由，你擔保佢哋加入港英政府最後一批更新人士名冊入邊，仲喺合情合法嘅情況之下，幫佢哋改名換姓，獲得南非居留權。當年嘅策劃編號係 ND157。我覺得你似一個警察多過 ICAC。連金副主管都俾你滅埋口，一批新舊伙計同你做場大龍鳳，買起徐永基送劉傑輝一程，係咪啊？原來你一早請我上嚟，就係想我聽你喺度作古仔。如果冇咩事嘅話，我想走先。李 Sir， 你嘅策劃能力的確十分之強。劉傑輝嘅無敵履歷，連同下線整個梯隊，一個所謂嘅寒戰行動，全部報銷。翻查記錄，令尊李樹堂係當年嘅華人最高警司。你個仔李家俊 IQ 182，銀雞姓畢業。李家三代一門三傑，恭喜你李 Sir， 你一定係下屆警務處長。你嘅想像力越嚟越豐富。唔係想像力，隔離房就坐咗你嘅舊夥計楊子安。
使唔使我請佢過嚟同你聚下舊？小朋友，唔好同我嚟呢一套，我夠膽攞條命嚟同你賭，隔離房淨係得你老細。基於一個片面嘅分析，冇做過嚴密嘅邏輯推算，就請咗香港警隊2位副處長翻嚟問話，浪費佢哋嘅寶貴時間，係咪好興奮？一手抽出幕後黑手，搗破警隊大陰謀，係咪覺得自己好本事？到你坐到我呢個位嘅時候，你就自然心裏有數。我個網絡同埋人物多到連警隊一哥都知唔晒，我唔明你哋究竟想喺我身上揾到啲乜嘢出嚟？你哋假設2位副處長其中一個係鬼，一係就劉 Sir 侵吞贓款，一係就我害佢想升職。我喺警隊服務咗30年，識咗唔少嘅朋友，亦得失咗唔少人。不過呢30年，我學識咗一樣嘢，就係喺每一個機構、每一個部門、每一個崗位都有自己嘅遊戲規則。無論暗又好，明又好，第一步學曉佢。不過好多人未行到呢一步就已經死咗，知唔知點解？叻唔切。第二步就係識得喺呢個遊戲裏面揾個線頭出嚟，學曉點樣冇犯規，識得點個樣喺個遊戲裏面玩，咁就可以勉強保住條命。一個城市可以冇咗 ICAC， 定係可以冇咗警察？仲有，你哋2個都仲細，自己小心啲。你嘅上司心地唔好。咁寒戰嗰個就好多張力咧，都係喺字裏行間同埋嗰2個人嘅人物關係嘅。要2個勢均力敵嘅人喺度講緊一樣嘢，咁嗰個係冇相當嘅江湖地位同埋經驗咧，係好難駕馭嗰個角色。即係寒戰，梁家輝做過一次啦，係咪？即係好似美斯射個球罰球咁，你跟住叫個學界嘅嚟射咁，係好慘，佢射得翻啫。係啊，我覺得幾好玩嘅，幾爽皮嘅。我享受嗰種好老正嗰種感覺，同阿 Wade 去做呢個對手，點樣喺大家喺個交流上都幾享受嘅過程。大家都好揾到，而佢都好 surprise 到我。咦？佢定咗好多喎，佢冇咗前幾集一種好 green 嘅一種狀態，而我會覺得哇，佢做得好過我啊，佢做得好好啊，而佢幫翻我去做呢段戲啦。我當時嘅狀態有少少緊咯，但係隨住我一步一步將每一段對白講出嚟嘅時候，咦，我又順翻喎，嗰個緊張感就逐漸消失咯，所以我就越做越爽咯。我覺得阿 Wade 係咁嘅人嘅嘢。佢係以前係比較 lay back 啊，大家都知道。但係今日佢真係望到實一實係 Edwin， 而佢嗰堆對白係唔易講㗎，好 appreciate 佢嘅努力同埋佢嘅堅持。最後一組表演嘅電影劇目係《金枝玉葉》，1994年出品，發行商東方電影。監製、導演陳可辛，編劇阮世生、李志毅，曾獲獎項包括第14屆香港電影金像獎最佳女主角、最佳電影歌曲。表演學員包括Mikey，請坐。係。你係女子組第一個可以入嚟揀㗎啦。你有冇係咯？你感覺係點咧？因為我有得揀先啊嘛。但係其實我自己都有 preference 㗎啦，即係我覺得我第一係想做靚靚。咁快就已經有 preference 啦，你已經。係啊，因為我覺得喺3個入邊咧，係得靚靚嗰個角色係比較 soft 少少。之前可能喺節目嘅呈現都係比較tough 啲嘅角色啊，所以我就覺得我不如試下啲柔少少嘅角色咁樣啦。咁我再去睇個劇本嘅時候咧，哇，唔容易啊真係。咁但係咧都冇擊退咗我想挑戰靚靚呢個角色嘅。但係呢個決賽嚟嘅喎，你唔會諗住
做翻啲你自己覺得比較穩陣啲嘅角色咩？即係我個毛病咪就係有時諗咗要點樣做嘅，就係我有時會覺得我太穩陣，我到時咁樣做咪得咯，所以我到時就會可能有啲係做咗啲我設計嘅嘢出嚟。靚靚呢個角色，我覺得唔算真係超級難，但係我又覺得我幾有興趣去試。係啦你有冇啲咩意見？我俾啲意見你啊，我唯一可以俾你嘅意見咧，就係我可以話俾你哋聽，佢哋點揀。咁佢哋個個揀嘅咧，都係揀有挑戰性嗰個嘅。我覺得阿寶呢個角色咧，我好似都有做過佢一類型嘅 exercise 或者係item， 佢係一個比較保守啲嘅角色，玫瑰係一個好成熟、好女人味，你好散發到你嘅 charm。其實對於我嚟講係好大難度，因為我係一個好尷尬嘅人啦，所以我就想搣甩呢樣嘢，而廠長都好想我搣甩呢樣嘢，咁我就好啦，咁試下睇下可唔可以散發到個 charm 出嚟啦。金枝玉葉玫瑰 OK， 決定咯噃。好，我會努力㗎啦。跟住落嚟，最後一組表演嘅電影劇目係《金枝玉葉》，阿傑飾演玫瑰，米奇飾演林子穎。預備，3、2、1 ，Action！你隨便坐下先啦嚇，我想換件衫。做咩眼金金咁望住人啊？好靚啊！好衰嘅你，雲雲都讚到人哋上天。我可唔可以摸下？我由細到大咧都想知道咁大係有咩感覺㗎？唔得，你幫咗我先啦。你咁心急做咩啫？我叫你拉高啊，唔係拉低。Sorry，我啱啱諗緊嘢。拉低咗咪拉低咗咯，你又拉返高去做咩啫？你諗緊咩啊？我想，你想，我想，你想。想你同 Cool Sir 早啲結婚啊！我想早啲見到你哋。呢個係我心願嚟㗎。我講錯嘢啊？你都離晒譜嘅，喺度話中意我，黐孖筋。我真係中意你㗎，你係我偶像嚟㗎嘛？你基啊？我唔係啊，你一定係基啊！成公司啲人都話你基啊！你好認啦嚇。我逼我啦！如果你唔係基嘅，你點會唔？嗱，你唔使驚啊！我淨係想知你係定唔係嘅啫。如果你唔同我講，我今晚實瞓唔着㗎。話我知啦，我好傻嘅秘密。係，你好地地，你點解夠學人搞基咧？我唔想㗎，即係唔係情願嘅啦。
一半一半啊！我知，你一定係細個嘅時候遇到啲衰人搞成你咁嘅，係咪？唔係啊，唔係啊！我知，一定係你俾女飛有心理陰影。唔好問啦！嚟，望住我。你一定係未試過真正嘅女人。你頭先都話想摸下嘅，真係好舒服喎！舒服咧！我唔中意女人㗎。哎呀，你未試過又點知啫？我有好多朋友啊，攣下咧都可以掹得翻直㗎。我咧係掹唔直嗰種啊！我知道萬事就起頭難㗎啦，唔好講萬事起頭難嘅呢啲嘢，你唔好問啦。咁係關咩事啫？你話唔明㗎啦。我知道，你知唔知咧？人哋話咧，白蘭地加蛋咧可以增加男性嘅荷爾蒙嘅。我唔飲白蘭地嘅。白蘭地，咁我哋熄晒燈，你當個男人啦，你當個男人啦。點解啊？你咁樣嘅身材，哎呀，你未試過又點知啫？你同我瞓一陣啦。眼瞓啊！係嘅，齋瞓，我哋齋瞓好冇？你做咩咁中意瞓覺㗎？瞓啊！你冇 feel 啊！有我㗎，但我冇 feel 嘅。你試下，試一次好冇？你唔好再逼我，你俾啲時間我啊！你話點啊點？你話點啊點？之前做 exercise 或者 workshop 好，我演緊一啲嘢嘅時候，我會喺度諗啊，觀眾睇嘅時候會點，或者你哋前面睇住我演嘅時候會點。但係我嗰下喺度做緊金枝玉葉嘅時候，我已經冇啦。我淨係我個重點同埋我想做嘅就係我要勾引米奇，呢個就係我嘅目標喎。阿傑有一個收收埋埋或者係一個唔係做自己擅長嘅嘢就會尷尬或者係唔舒服嘅人，做到金枝玉葉。阿劉嘉玲嗰個角色喺咁多人面前，喺咁多機面前，佢仍然可以着住件吊帶衫而唔尷尬，飛躍進步獎嚟嘅。入到去個場景啦，咁我就咩都冇諗啦，因為我俾阿傑震懾咗。其實我係真心有啲緊張㗎，即係嗰個緊張係真係我係從咗靚靚嗰個角度嘅緊張。佢出嚟咧，我係真係覺得哇，係真係有啲唔敢望嘅感覺嘅。我喺做嘅過程，我唔會覺得係我等緊阿傑講嘢，或者我自己唔知講乜好咁樣。至少自己做嘅時候，我已經冇排練嗰陣時嘅擔心啦，同埋覺得棘咯嘅感覺。所以我覺得有一個好好嘅交代咯。我覺得對於我哋兩個嚟講，對於我自己嚟講都係。各位機動兵工廠嘅學員，喺公佈結果之前，而家我哋再一次邀請今日勞苦功高嘅評判團進場啊！有請。今日咧睇咗你哋一整日嘅決賽表演，唔知評判又對佢哋有咩感受，有咩説話想同佢哋講咧？我覺得比賽就一時嘅，咁嚟緊仲有好多個比賽啦。咁總之今次輸咗唔緊要咯，但係記住下次一定要贏翻。即係一定要有贏嘅心理咯，千祈唔好覺得我輸得一次，輸得可以輸第二次，可以輸第三次，輸開就輸㗎啦，係咪咁話？啱啊！即係做演員呢條路咧，千祈唔好左搖右擺，你真係要好中意你先會成功。每日都要問自己，我係咪好中意做演員？因為演員要經過好辛苦，先變咗成功，係咪啊？呢個時候，不如我哋又邀請廠長同埋副廠長為我哋講啲感言啦。有請，有請。我由第一日，我講嘅第一日係 casting 嗰日，我記得嗰次你哋係男嘅係做同一個劇本，女嘅亦都係做同一個劇本。咁嗰陣時我哋就係睇大家係有幾多料啊！咁到你真係上堂嗰陣時，但係我哋喺呢度個空間，大家喺度行，大家喺度即係要聽指令做嘢嗰陣時。快喎！我又冇撞到嘢嘅喎。咁我覺得嗰時大家都好似曱甴咁樣，即係冇乜導航啊，一踩就亂飆咁樣嗰啲嚟嘅。到每一堂上咗唔同嘅課，而每一個導師同你哋講完之後，係每一個都做得到。頭先我問阿莊導演，我話
其中一個最緊要嘅一個演員咩？佢話係起碼要導到佢先得。我諗翻喺 casting 嗰集，其實你哋個個都導到。老婆啊！咁我唔知道你又對我咁好，我同你講個 sorry 啦。係嘅，老婆。好嘢！有得執已經係一個好好啊！最後我想話咧，今日選中同選唔中嘅咧，已經唔係一個重點嚟㗎。你哋畢業啦，你哋考完試啦，呢條路啱啱先開始嘅啫。所以今日選唔到嘅唔緊要，仲有大把時間嘅，你哋加油加油！最想多謝其實係阿 Ben 同 Hintos 嘅，即係冇佢兩個嘅話，我哋今日根本唔會喺一個咁靚嘅 set，係一個咁靚嘅安排底下可以完成到呢一件事啦。仲有我哋咁多喺幕後嘅，係啊，好多謝你哋。係啊，所有。咁咧，當初其實我哋係冇乜信心嘅，我哋覺得其實有100零個人報名咧，已經覺得好叻㗎。咁跟住最後咧，我哋有600個報名啦，而我哋揀咗幾十人去 in， 跟住之後再 in。咁但係我哋中間其實會有好驚，話死啦！究竟我哋揀出嚟啲人究竟攞唔攞得出嚟見人嘅？即係我好擔心。咁但係 end up 一接觸咗你哋6位之後，我覺得你哋真係比我超乎想像咁努力啦，同用功啦咁樣。咁咧搞呢個 show 真係好困難啦。中間好多挫折啦，咁樣，所以我好多謝你哋6個嚟，我覺得呢大半年係值得嘅咯。多謝。相信咧6位學員都一定喺呢一段時間有好多嘅成長。不過成長還成長，我哋機動兵工廠嘅最佳員工咧係得1位嘅啫。呢個時候我哋非常榮幸。再次邀請我哋嘅評判團吳君如小姐、莊榮強先生為我哋公佈結果。首先問2位評判，佢哋今日你覺得邊組咧？而家其實第一次見佢哋啦，咁大家都好努力啦，去演好佢自己嘅角色啦。咁當然梗係有啲不足啦。其實我中意睇呢啲嘅，因為我睇到佢哋嗰啲掙扎感咧，係即係我哋都經歷過呢個時期啦，即係真係幾廿年前咁想入行，想盡所有嘅辦法咁，只要你俾我留喺呢個行業咁，我淨係去諗一樣嘢，就係邊個令我會想睇同埋我會想拍咯。咁我就有兩個 mix 咯，但係真係講感染力咧。就係呢個感染力多啲嘅。其實我要揀嘅，除咗係佢哋演技啊，或者即係導唔導到，咁我都要先考量佢哋喺即係我可以幫到佢做啲乜嘢先。最多元化咯，係揾一個聰明嘅。佢係咪已經 ready？我哋就可以用，定係我要揀一個，我仲要花一啲時間去浸？邊個會獲得多啲 casting 嘅機會啦？咁呢係我會諗咯。決定係佢啊嘛？係咯。都真係嘅，都真係得係。第一屆機動兵工廠最佳員工得獎係阿傑、周子維。廠長安樂。廠長好嘢，你都好嘢，你都好。而家呢個得獎感。得獎啦！頭先咧，我哋未 roll 機嘅時候咧，導演們咧都有叫我哋要諗一個 thank you 嘅感言。我都係有啲少少自卑嘅感覺啦，我就冇諗住會可以攞到呢個最佳員工獎。咁但係咧，呢樣嘢證明咗其實我係得㗎咯，所以我以後會 keep 住，希望可以喺呢條路繼續行落去，同埋做一個好嘅演員，同埋仲要好多謝都未講完，我仲要好多謝幕前幕後啦，同埋廠長啦、副廠長啦，同埋我想多謝我嗰個5位成員啊，就係咁啦 ，thank you。
次恭喜晒機動兵工廠嘅最佳員工周子維阿傑。咁亦都再一次咧，唔該晒。其實所有嘅學員都係喺呢個節目裏面咧，用盡佢哋100%嘅。唔該晒你哋。亦都唔該晒，再一次唔該晒，我哋非常榮幸邀請到我哋嘅星級評判團吳君如小姐、莊文強先生。呢個時候，不如我哋嚟影一張大合照。梗係啦，我哋影一張大合照，得獎者。好叻，好靜靜嘅大家。係啦，好靜靜嘅。多地。你有乜嘢啊？好啦，好啦，我哋落堂啦，真係落堂啦。講獎好嘢。兵工廠呢個節目對你嚟講係一個點樣嘅存在？最後一日啦，我真係覺得我好唔捨得呢條 team 咯，大家都已經成為咗好朋友。有邊啲人陪你度過咗你嘅起點呢？呢樣嘢我諗我一世都唔會唔記得。佢哋講呢樣嘢，我好感動啊！呢一個 show 係真人 show，呢個 show 係你哋嘅 show， 但係你哋做得好，我哋先可以點得好。呢個 show 係我哋嘅，係你同我哋嘅，大家都付出咗好多嘅努力同埋用心，先可以令到件事好睇咯。而呢啲 moment、呢啲畫面係好美好嘅，好 warm 嘅。呢啲嘢我係會記好耐好耐咯。而家嘅我係喺一張白紙上面寫咗一個第一段啦，啱啱好有個開頭，所以只係一個小小嘅開端咯。所以我會希望我繼續喺呢張白紙上面寫上更加多精彩嘅故事。希望兵工廠有第二季啦，我最多做幕後咯。好，上個版。大家好，我叫何球，係一個演員，但係我未演完。Hello， 我係演員林美琪，希望我哋可以喺演員呢條道路上遇到啦。我係演員陸維德，我能伸能屈，多多指教。大家好，我係演員陳超宣，希望以後喺唔同嘅作品上面都有機會見到大家啦，請多多指教。我係演員李煥林，下次再見。耶！我係演員周子維，係人見到都開胃，多多指教。